大家好，我是陈太啊。咁耐冇出片咧，因为我之前同爸爸妈咪去咗英国探亲，而家翻咗嚟啦，终于可以剪翻之前拍落嘅片。今次咧系我哋第一次嚟王府井嘅满意粥粉面，听闻呢度嘅粥同埋肠粉好有港式风味，我好期待啊！似乎呢度都有好多款食物可以选择喎。仲有两款饭类套餐供应，包一款饮品。剪片嘅时候先发觉，原来我当日咧冇影到粥品嘅餐牌，而家咧我就喺网上面揾翻俾大家睇下。金牌炸鲮鱼球相信是这里的必食，当然不少得一碟显界啦。这个炸鲮鱼球好脆身，外表似乎沾上了一些米粉来一起炸，更加令到鱼球很香脆。鲮鱼球真材实料，有鲜味，够弹牙，调味适中，果然好吃。鱼片猪润粥好足料，有好多块鱼片同埋猪润，每块鱼片咧都好大块，而猪润咧系厚切，但系煮得好嘅话唔会过熟。碎牛粥又系好够份量，碎牛肉好淋，仲有炸米粉啦，同埋生菜。讲翻个粥底啊！这个粥底咧质感够绵，但不会太结，亦不会太稀，非常之好啊！我本身咧好中意食斋肠噶，呢碟斋肠晶莹剔透，卖相就好吸引我啦。果然啲肠粉咧好滑溜，加埋正宗嘅甜酱，系甜酱啊，唔系海鲜酱啊！啲童年回忆翻晒嚟，实在系好好食啊！名副其实，我哋咧都几满意呢一餐。今次条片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见，拜拜。